2星期前我哋分享咗京都嘅美食之旅，因為我哋之前去京都呢已經參觀過金閣寺、銀閣寺同埋南山呢啲地方啦，所以今次呢我哋就去一啲唔同嘅地方。由京都搭咗大約半個鐘頭火車去咗宇治，大家只需要搭奈良線嘅火車呢就可以去到宇治噶啦。宇治係日本京都府嘅一個城市，我相信大家一定聽過宇治綠茶啦，因為呢個城市呢就係以著名嘅綠茶而聞名嘅。宇治呢個城市呢都好適合一日遊。去到火車站之後呢，只需要搭11號，即係用你隻腳呢就可以行勻成個城市噶啦。喺宇治呢個城市呢都有好多唔同嘅景點，排首位嘅呢一定係平等院啦，因為佢係一個世界文化遺產嚟嘅。另外仲有宇治川呢條河流呢，為呢個城市提供咗美麗嘅自然景觀啊。宇治亦都係日本最著名嘅綠茶產地之一。大家嚟到宇治可以參觀一下茶館，了解一下宇治綠茶嘅製作過程，當然可以品嘗下新鮮嘅綠茶啦。我哋仲參觀咗宇治上神社，呢個神社係宇治另外一個重要嘅文化遺址，亦都被認為係日本最古老嘅神社之一。歡迎大家加入我哋今次嘅宇治一日遊。我哋由京都市中心搭咗大約30分鐘火車呢，就嚟到宇治啦。喺火車站旁邊呢，就有呢個宇治市嘅觀光案內所啦。我哋一齊行入去睇下先。大家可以喺入邊攞啲單張，了解一下宇治呢個城市。宇治嘅歷史呢，可以追溯到平安時代。平安時代由794年去到1185年，當時嘅宇治呢係貴族同埋文人嘅聚集地嚟嘅，所以呢度呢都有好多同日本文學同詩歌相關嘅歷史遺跡嘅。我哋而家就經由平等院表參道行過去平等院啦。除咗宇治茶，宇治仲有好多特色嘅美食嘅。我哋啱啱經過呢間麵包鋪呢，就有好多抹茶製作嘅麵包啦。我哋喺平等院表參道沿途呢，見到有好多傳統嘅茶屋同埋小店。大家行呢條路呢，唔單止可以去到平等院，仲可以體驗埋日本傳統文化添啊！當然仲可以買到好多手信添啦。大家喺宇治可以揾到好多同綠茶相關嘅手信。我哋就買咗呢款綠茶同焙茶嘅蛋卷，都真係好好食噶噃。我哋沿住表參道慢慢行，都揾到好多打卡位喎。喺呢條街道上面慢慢行呢，感覺都好舒服啊！個個都喺度賣綠茶雪糕喎。平等院喺11世紀興建，最初係由藤原氏嘅貴族藤原道長所建嘅。原本呢係藤原道長嘅別墅嚟嘅，後嚟先轉變成為寺廟㗎。喺1995年，平等院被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定為世界文化遺產。喺呢度最著名嘅建築呢係鳳凰堂，佢係一座2層嘅佛殿。鳳凰堂嘅外觀呈現出一種好似飛翔鳳凰嘅形狀，象徵住極樂世界。平等院嘅建築風格呢，對後嚟嘅日本寺廟建築有住深厚嘅影響。除咗鳳凰堂之外，周圍嘅庭園都好靚嘅。我哋行完平等院之後呢，就決定食個晏先啦。我哋去咗呢間叫做和抹茶嘅咖啡，佢哋食物最大嘅特色呢，就係都係同綠茶有關嘅噃，例如用綠茶做嘅烏冬，同埋綠茶製作嘅茶漬飯，而且食物呢，仲帶啲中華料理嘅特色添。呢個綠茶麵嘅湯底呢，就有啲似擔擔麵啊！估唔到呢個抹茶烏冬嘅麵呢，都幾彈牙喎。話佢有中華料理嘅特色呢，因為佢個餐點仲伴有點心添喎。前菜有薯仔沙律同埋日本番薯。呢一個呢，就係抹茶茶漬飯啦。米飯方面有正常嘅白飯，同埋一啲好似飯焦咁嘅脆片，分別有小籠包、蝦餃同埋燒賣。套餐嘅價錢由900 yen 至到1500 yen 不等，都算幾抵食㗎。而家呢，就等 MM 巴呢倒啲抹茶落去個茶漬飯度先啦。茶漬飯有啲辣嘅醬。你呢個價錢嚟講呢，食物味道呢都算唔錯，所以性價比都幾高嘅。呢個應該係小籠包嚟嘅，可以點呢個汁。
仔嚟嘅，綠色嘅皮喎，整咗個。係茶即飯，有啲炸飯同有啲普通嘅飯，仲有啲紫菜喺度。呢個味道係好似魚肉燒賣嘅，個樣就唔似燒賣，不過個味道係似燒賣嘅。呢個上面白色嗰啲咧係雞肉嚟嘅，咁啊飲嗰啲湯咧茶即飯嘅味道，綠茶味又唔算太濃，係個顏色綠啫。呢個綠茶拉麵係有啲似擔擔麵嘅味道嘅。呢個日本番薯咧都非常之甜啊，好好味啊！大家入去餐廳之前呢，仲會經過一間禮品店㗎，後面先至係餐廳。食完咗之後，仲可以買埋手信之後先離開啊！頭先嗰間餐廳呢，其實都有甜品食嘅，不過我哋就決定去另外一間店呢食抹茶雪糕啦。喺呢度買嘅抹茶雪糕呢，係深綠色嘅噃。試味時間，唔知味道係咪特別濃嘅呢？雪糕嘅綠色係非常之深喎，唔知係咪好濃味啊？係特別濃味嘅綠茶雪糕，都好好味。我哋而家行到過嚟宇治村啊！宇治村自古以嚟都係宇治重要嘅交通路線。好多日本古代嘅文人雅士都曾經喺度吟詩作畫，留下好多文學作品嘅。大家沿住宇治村嘅步道散步，欣賞周圍嘅美景，同時呢仲可以參觀埋附近嘅歷史名勝。喺河川附近呢都有幾個神社嘅，河上面呢有幾座橋樑，其中一條叫宇治橋，係當地著名嘅地標嚟嘅。喺特定嘅時間，宇治村呢仲會舉辦各種文化活動同埋祭祀，例如水上燈籠祭。另外喺春天櫻花盛開同秋天嘅紅葉季節呢，呢度景色呢都非常之迷人㗎。大家一齊欣賞下宇治村嘅風景先啦。So loud as the hours pass, we're gonna do it all again. We wanna chase the night, wanna dance to the light, pull stars from the sky, just two hearts running wild. Never sleep, never stop, as we shout from the top. We're gonna be. We're gonna be two hearts running wild. 而家我哋行入去宇治興聖寺參觀一下。興聖寺嘅歷史可以追溯到平安時代，開師祖係道元禪師，亦都曾經係宇治七名園之一嘅朝日茶園。傳說本堂係伏見城嘅遺構，後處建有天竺堂，祭祀住源氏物語宇治十帖嘅古蹟。源氏物語係日本平安時代作家紫式部創作嘅一部長篇小說，亦都係世界上最早嘅長篇寫實小說。佢喺11世紀初成書，主要描寫貴族社會嘅生活同情感。之後我哋就入咗呢間茶館，了解茶葉嘅製作過程。宇治茶嘅栽培歷史可以追溯到公元8世紀。隨住茶文化嘅發展，宇治逐漸成為日本茶嘅重要產地。
宇治茶主要以煎茶、抹茶同埋玉露呢啲品種聞名。宇治茶嘅栽培過程中呢，茶樹嘅遮陰處理係關鍵嚟㗎。宇治神社同埋宇治上神社距離平等院大約5分鐘嘅步程。宇治神社嘅本殿係日本國家指定重要文化財。宇治上神社嘅創建可以追溯到公元前757年，佢係為咗祭祀宇治嘅守護神而建嘅。喺1995年，呢個神社都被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列為世界文化遺產啦。神社周圍環繞住美麗嘅自然環境，非常適合散步同埋靜思。我哋由朝早10點行到去下晝4點，之後呢就搭返車返去京都食晚飯啦。希望大家鍾意我哋今次嘅分享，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讚好呢條短片，留言俾我哋，仲有分享呢條短片俾你嘅朋友啊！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嘅資訊呢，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嘅頻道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